感恩魔法一齊挑戰第37日。好多回數啊！我跟住就係要去釣魚啊！你釣魚啊！我嘅胡鬚遮住晒啦，胡鬚生到上頭啫。好感恩啊！可以去釣魚，好感恩就可以同媽咪玩，好感恩就可以玩，可以食，可以飲，可以落，可以食，可以瞓，可以企，可以坐，可以走，可以企，可以行，可以上，可以落，可以左，可以右。拜拜。今日嘅目標係要同老公慶祝生日。我好感恩我老公又生日啦，好感恩我有好多同伴，好感恩我好有愛，我好感恩我係我，好感恩我有手有腳有錢，好感恩我有家庭，好感恩我可以講嘢，好感恩我可以喐手喐腳。好感謝阿仔陪我拍片，好感謝我老公同我一齊過佢嘅生日，好感謝我嘅媽媽都同我老公一齊過生日，好感謝我嘅老師同學生都活潑動人，感恩魔法令佢哋生活得越嚟越活潑。感恩魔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多生日先係啊！多生日，如果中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同訂閱同拜拜啦！拜拜。